MP4係今屆劇社嘅第一套 performance， 經過2個月嘅培訓同埋籌備之後，3組嘅前後台都已經整裝待發啦。今日終於 on show 啦，我真係好期待啊！係啊，新生匯演咧係由有經驗嘅 drama member 帶住新嘅 member 合力去製作嘅一場 show， 成個過程都唔容易㗎。我哋俾啲掌聲俾3組嘅台前幕後成員先啦。喺我哋嘅演出開始之前，有幾點想提大家嘅。喺演出當中，為咗維護我哋嘅觀影品質，請將你嘅手機或者電子器材調節靜音或者係飛行模式，以免發出聲響及光源影響演出。場地範圍係嚴禁飲食嘅，緊急出口喺大家嘅左手邊同埋正後方，而緊急出口嘅燈係會保持長期開啟嘅。喺演出期間，為咗避免影響其他觀眾，禁止拍攝及錄影。演出期間可能含有驚嚇、暴力或者不雅嘅用語，敬請留意。同埋我哋只可以喺劇與劇之間係進出呢一個嘅場合。係啦。咁 Alex 仲有冇嘢要提啊？冇啊。咁不如我哋翻嚟正題啦。今次 MP 嘅主題係圓與命喎 ，Alex， 你覺得圓同命係咩嚟㗎？圓同命啊？我覺得佢係一個 moving point P 同一個 fixed point， 佢哋中間如果佢哋嘅距離一直都係一樣，咁嗰個 moving point 嘅呢個嘅 locus 就叫做圓啦。你望落去就真係好圓啊！其實咧，命運入面一切全部都係緣分嚟㗎，包括大家而家被逼困喺呢度聽我哋喺度介紹，都係一種緣分。我唔明喎。咁或者你最近有啲咩煩惱啊？感情？感情嘅嘢就唔好講啦。不過我煩緊嘅係咧，我 double degree 㗎嘛。咁我 computer science 啦，然後跟住再加埋我 BBA 啦。喂，我咁樣 GPA 3.9，再加埋我 midterm 有2個 maximum 咁樣，但係咁樣都揾唔到工喎，你話係咪好垃圾先？唔緊要啦，呢個世界上咁多招聘，總有啲網上招聘啱你啲咁嘅垃圾。你應該想賣我去 KK 園區係咪？你知 KK 園區係咩嚟嘅咩？我睇新聞有見過嘅，係嗰啲咩詐騙集團嗰啲啊嘛，然後跟住用啲咩高薪招聘，然後跟住水你過去嗰啲啊嘛。其實你俾人揾工，俾人去 KK 園區都係緣分同埋命運嘅一種嚟㗎。話唔定你仲可以喺裏面揾到你嘅正緣添。我要求好高喎，入到去一定有任務出啦。而你嘅聰明才智一定可以逃出 KK 園啦。咁啱，我哋第一出戲就係有關逃出 KK 園。咁事不宜遲，有請 MP Group 2為我哋帶嚟 KK 園區。組長，咩事？今日揾多咗幾多個人啊？我今日好努力咁 DM 㗎啦，但係今日條數都，我絕對冇住 free
free ride 㗎。你今日個 target 係50個，上次已經罰咗你錢，我知，但係我真係咁幾多個啊？你可唔可以唔同園長講啊？咁都唔係差好多啫，嘥緊我拍，園長會接受㗎啦。嘥緊我拍。 3個。冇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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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停手啦！班仆夠啦！停手啦！停手啦！佢人嚟嘅唔係你隻狗啊！停手啦！你停手啦！你等我同園長交代啦，好唔好啊？停手啦！你又唔係園長，停手啊！ Everyone on 303 has escaped from this working area. Over. We are coming. Over. 你冇事啊嘛？死開啦！你同佢哋都一樣嘅。唔係啊，我都好唔中意呢一度㗎。懶好心，咁就面前就冇扮嘢啦。唔係啊，我冇啊。我真係冇啊！我憎呢度啊！點解我做咩都係錯？佢叫我擺定靜啦，由細到大我都冇得揀，我嘅所有行動都俾佢控制住。跟住，自從佢搞咗個 KK 園之後，做呢度嘅園長，我仲要做埋佢幫兇，幫佢逼人做啲佢哋根本唔想做嘅嘢。我唔想再面對，再睇住啲人喺度受苦。我唔想佢哋驚我、討厭我啊！我好想走，一啲顧慮都冇敢離開。但係我又可以去邊？嘿，我需要你菲律宾的大脸，请你交出你的手机、钱包。哦，都要咁咯。哇！呢度咁大，又包食又包住，正啊！Hi，我叫嘉明啊，我香港嚟㗎。見到廣告之後，想做全職醫護啊。我想問宿舍喺呢邊？哦，唔該唔該。我表咗個獎世界啊！Get back here！ 係咪㗎？唔好打啦！睇死啦！得！你咩人等我停啊！行開啊！我都識聽廣東話。咁你睇得唔咩係人渣？園長唔會中意。我唔驚。我會同園長講。走啦！了解，我可以唔要。Tom is mine。你唔可以打佢。Just following orders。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，我冇事啊。咁就好啦。喂，你頭先好用啊！
咁我醫護嚟㗎嘛，最睇唔到眼，有人被傷害。咁你一定會好憎呢度。其實呢度邊度嚟㗎？我淨係知道去咗泰國。呢度係緬甸啊！嚇？緬甸？恭喜你俾人呃咗啊！歡迎嚟到 KK 園，呢度好似一個小鎮咁，只要每一個角落都充斥住詐騙、暴力、毒品同人口販賣。你話你係醫護？係啊。咁你就要可能要幫人做詐傳器官手術。嚇？唔係啩？呢個就係 KK 園嘅現實，你走唔到㗎啦。即係呢度所有人都係囚犯？你哋邊人揾咗幾耐啊？我已經冇再計啦。你有冇試過走咩？我就走唔到㗎啦，即係我想睇下出面個世界係點。係喎，你話你係香港嚟嘅，香港係點㗎？香港，你冇去過咩？我細個喺廣州到大，我阿媽死咗之後，阿爸去邊，我咪去邊咯。香港啊？我都唔知啊，幾好啊，但係越嚟越少人，越嚟越少熟悉嘅嘢啊！呢度就咩都冇，太熟悉都唔好。啲人就係太熟悉，先至唔珍惜，失去咗先至可惜，可惜嘅又唔去改變，最後揀離開。你都揀咗離開啦。係啊，係啊。我想幫多啲人啊！我想話俾自己聽，我喺呢個世界上仲有能力改變。有時候可能做太多，我覺得冇必要俾自己嘅責任囚禁。我覺得走係冇能力之下最後選擇。如果有能力嘅，邊個可以一走了之？你會係一個好醫生，好開心識到你啊！係咧，我係大魚。我係嘉明啊，多謝你頭先救咗我。之後，我就同嘉明日日見，我中意聽佢講佢嘅經歷，講佢嘅諗法。佢成日都揾我，同我講佢每日嘅故事。久而久之，好似冇諗住走近，留低同佢一齊，係咪一個啱嘅選擇呢？我陣間最上去睇下傷口。其實冇人應該俾任何人切實咯。我知，但係呢度係咁，我只可以盡力。睇嚟你已經都改變咗。我覺得變緊嘅唔係我啊，係呢個地方。喂，單啲人，俾你打單啲人。
同你去 Q 啊？喂！我都有你成個禮拜㗎啦，係咁就俾晒佢。起碼令個人唔使俾佢打。咁樣唔係助長佢繼續錯位錯風咩？我都只係盡我最大能力。如果有得走，你會唔會走啊？走到咩？係難啲啫，但係我有方法。我唔想你冒險。其實我有樣嘢想同你講好耐，你唔好驚喎。你一直見我只係做監察人員，所謂嘅組長係因為我同你哋唔同，我唔係俾人呃過嚟㗎。我喺呢度園長段正個女段我大兒。園長個女？所以我上次先可以擋住 Marco 維修嗰啲軍人。咁你咪有能力令呢度嘅人從我自由咯？即係我阿爸借企，根本咩都做唔到。以你嘅身份，你係可以令呢度變得更好㗎。我唔知點做好啊！不如我哋一齊走啦。如果連我哋都走咗，佢哋點算啊？我哋可以改變到啲乜嘢啊？你又可以改變到啲乜嘢啊？我阿爸咁強勢，所有人都只可以服從㗎咋。我哋係唔應該屈服喺強權之下啊！特別係你想走咩？唔係，但係我可以去邊啊？我哋可以一齊去香港。我明啦。我都唔想見你喺呢度過咁辛苦。如果真係有方法可以安全離開嘅，我一定要跟你走，去邊都得。我有諗過㗎，我阿爸辦公室有寫咗所有門嘅鎖匙，有電話簿，有現金，仲有船夫嘅聯絡方法。只要我哋攞翻我哋嘅護照，夜晚避開所有人，前出去中國領事館，咁就得㗎啦。咁樣太危險啦！唔播下，我哋又點會得到我哋想要嘅嘢啊？你想要啲咩啊？我想要有翻自己嘅人生，我唔想再俾人控制啊！無論你去到邊度，始終都會俾其他人控制。呢度嘅人至少在意識啦。你會想喺呢個地獄度繼續生落去咩？失敗點算啊？我想帶你走。走到先走啦，走唔到嘅，我哋未等其他人救我哋咯。第二，我唔想你有事。我唔會有事㗎。He was scared. Mấy con sông này cần là tụi mình thả thật.
知有個狗推叫 Jace， 未嚟到呢度之前喺香港瞓巴士㗎，坐狗推嘅就係扮型家燒人頭都記得佢啊！佢吹水好勁，扮到自己咩都識咁，入咗嚟3個月之後，我哋打3球幾嘢。啲人咧就好識呢啲有自信嘅人講嘢，冇人見到熒幕背後佢樣衰衰成個流氓咁。做耐咗啦，飄啦，覺得自己 deserve 更加多，私自調動攞翻嚟嘅錢俾自己，以為可以瞞過我。俾我捉到之後，仲死口唔認，認咗仲想抬高自己啊！你唔好唔記得，你永遠都只有狗推咋，豬嘅永遠都係豬，啲高蝦唔起。然後咧，我就一刀斬佢㗎。端落大兒係我個女啊！你咪想搞佢啊！我哋淨係朋友，阿盤你都聽到晒啦。呢排觀察你哋幾 close 喎，一齊走啊！呢個你想嚟係想走嘅咩？我哋冇話想走啊！你真係我啊！如果你有咩誤會嘅話，好對唔住啊！我以前嚟啦，我以後唔再見佢啦。我一直想翻返去。我有個 friend 咧，用盡所有方法拖條佢，多手之後拖係匿埋攬，但係唔可以錫。我唔知講咩。唔係我都咁純粹咁單純㗎。我講咧話晒都係你做長，你接近佢有咩目的啊？冇目的，對唔住。你啊！阿爸唔好啊！停手啊！停手啊！你要帶佢去邊啊？停手啊！放開佢啊！停手啊！唔好啊！佢入嚟啊！點解你要咁樣做啊？佢平時都做咗晒佢要做嘅嘢，根本都冇做錯，我哋咁就。你條仔啊，寒酸啲噃，你好溝唔溝？我條冇愛講餐，我平時俾人講嘢你咩？你一夾埋條真係反我，你想走啊？係啊，我唔想再留喺呢度啊！我唔想再跟住你啊！我由開場到依家都咁睇我，養到呢個人咁大，你佢，你仲有面條攞啲錢污糟？我想要你咁都唔係呢啲。我同你講，你冇錯，你乜嘢都唔係，走，出翻去啊！我一定要帶家苗走，再留喺度，阿爸一定會殺咗佢。今晚無論點都要逃出 KK 園。
啊？哦，我諗住揾批人過去啫。係嘛？我同你咁熟，你要收我幾多錢啊？得啦，唔使講。嗱，今週嗰邊同我睇實啲啊！邊個？I'll give you some time. Don't play too long. 我終於都揾到你啦！阿姨，全身都係傷嘅。我喺呢度有一隻死佢嘅，你喎唔可以俾阿爸知道你見我啦！你快走啦！我唔想見佢哋啊！我已經買通晒啲軍人，佢哋唔會上報㗎。架船就嚟到㗎啦，而家就係最好時機離開呢度。離開？我哋真係可以走咩？已經攞齊晒我哋需要嘅嘢，請佢哋而家鬆懈，我哋快啲走啦！走啊！快走！我哋去邊度啊？我哋而家喺 D 區，要行去 A 區大門，小心！
嘅人，佢會照顧一切，我會走唔甩㗎。我哋快啲走啦！救我！抄埋我手啊！快啲走啦！全部跟住我，唔好俾佢走啦！對我睇！點算啊？你上船先，全部人唔好喐，企喺度啊！俾佢走。天落低，你而家有咩身份同我講嘢啊？對咁多人，你想要咩？我都已經俾晒你啦。知我想要啲咩？我想要自由，我想你放過我啊！你嘅際遇已經好過好多人啦，你已經好自由啦。你而家為咗條仔偷我嘢打傷嗰啲人，係邊個話自己道德好高尚，憑我呢個逼害人㗎？唔係啊，我要證明你係錯㗎，冇嘢係可以一直困住人，冇益人㗎。全部都只係得聰明人先有得選擇，佢哋要咁死蠢嘅，咪出去做狗咯，做狗嘅乖就有獎，唔聽話就俾人打咯。人都應該有得揀啊！佢哋入得嚟我呢度，就係要聽我，係佢哋嘅選擇，係因為咁我咧，我有得揀咩？有女啊！你有責任聽我講嘢，交走。我係你個女啊嘛，你應該對我好啊嘛。我有規矩過你，你咁多次違抗我嘅命令，我都算晒。你好嘔心啊！你而家帶住條仔走，一邊仲有無數嘅人繼續你口中嘅指導，你唔會以為你行得出嚟，就好似救世主咁啦。佢哋全部總有一日會有意識㗎。我一直喺度，結果都係你跟我走。好啊。如果我跟你走，你可唔可以應承放我家明？好，你走啦！我可以去邊啊？等我終於有離開呢度嘅一日，全部人都會有離開呢度嘅一日，只要大家仲有希望。我哋行啦。你上船啦！
樣嘅後台嘅大家開心咯，同埋最後想多謝我女朋友豬豬啦。